喂，hello，而家咧就繼續介紹翻點樣喺翻我哋個網站嗰個畫面去管理翻呢一個內容嘅。咁例如話崇拜周刊嚟計啦，咁每個禮拜都有一篇新嘅噶嘛，咁要每個禮拜 update 咧，咁都有一個比較舒服啲嘅方法。咁咧就喺個登入咗之後咧，就會有一個會員選單嘅功能嘅。咁喺呢度咧就有幾個功能啦，咁可以 update 翻你自己個人資料啊，投稿去機愛廣場啊，新增一個週刊啊，或者新增一個機愛堂嘅消息咁都可以做。咁我哋示範呢個新增週刊先啦。咁就唔係個個人有呢個功能嘅，咁要係管理員啊或者係執事啊先有。咁你去到呢個上載功能表咧，咁就要揀翻你上載啲乜嘢。咁我而家初步咧就 set 咗幾樣嘢嘅啫，例如話係崇拜嘅週刊啦。例如話再有其他嘅資源分享，例如話經愛堂有其他嘅表格啊、通告啊、其他文件啊，咁可以俾其他教友要可以 share 要攞嘅咧，咁可以擠喺呢度，自己編出嚟，咁就慳翻啲紙，環保啲。咁啊，示範呢個崇拜週刊先啦。咁呢下邊呢紮咧就係我之前成功 upload 咗嘅 file 嘅。咁我哋而家想 upload 個新嘅週刊咧，就揀翻呢個類別先，揀翻週刊。然之後咧喺下邊咧就呢度揀，我要 upload 邊個 file。咁啊，例如我揀一個啦。咁啊，其實最好用 PDF format，因為個 DOC 之前嗰啲Word file 咧入邊可能會有啲病毒夾喺度嘅。咁啊，盡量都唔好用翻，盡量用翻 PDF 安全啲。咁啊，示範冇所謂啦。咁咧揀完要 upload 邊個 file 之後咧，跟住就打翻個標題啦。跟住作者係邊個？咁如果唔寫咧，就掃翻你個名。咁如果係寫咗咧，咁啊會顯示翻呢個。咁而家我是但寫翻住先個先啦。咁啊下邊呢啲其實可以唔填嘅，不過作者填咗咧就會顯示翻喺嗰個 list 嗰度。咁啊，當你打好晒啲嘢之後咧，咁開始上載。咁佢話上載已經完成。咁完成咗之後咧，就會喺翻呢個崇拜週刊嗰版嗰度咧，就會見翻頭先啱啱 update 咗嗰個 file 啦。咁呢個就有打咗作者名就顯示啦。頭先之前我做咗一個示範咧，咁就冇打到作者名咧，咁佢就會 skip 咗留空，冇 show 出嚟㗎。咁啊撳個掣咧，咁都會就係自動下載翻㗎啦。咁撳個 title 都可以 download 到嘅。咁除咗新增週刊咁啊，要管理員先做得到啦。咁其他一般會員可以玩啲咩咧？一般會員咧其實可以投稿去機愛廣場嘅。咁除咗而家話我 send 完個打個 file 去俾阿牧師，佢牧師又會就收 email，又會對稿咁樣做之外咧，咁而家多咗個新嘅方法，就喺翻呢度直接打出嚟。咁啊撳投稿，咁啊打翻呢個名啦。今次我要講啲乜嘢？個別名其實可以唔打都得嘅。咁啊內容啊，咁你見到啲乜嘢又打，或者諗到啲咩嘢想講嘅，咁咪寫喺度啦。咁或者你想加一張圖入去嘅，咁都可以好容易撳個圖片，咁就會喺翻我哋嗰個目錄嗰度咧，就扯翻啲相出嚟，咁啊插入去又得，或者撳翻呢度咧 choose file 啊嘛，揀翻一個乜嘢嘅 file 去 upload 咁樣，咁啊揀完之後咧就會入咗嚟㗎啦。咁如果話你識得呢個寫 HTML 做網頁嘅咧，咁你撳個 HTML 咁可以去改翻嗰啲文件格式嘅字啊咁樣嘅。咁啊可以將佢分類啦。我預先已經揀咗係機愛廣場噶啦。咁如果話呢篇唔係機愛廣場嘅文，話要寫翻去例如話機愛堂嘅消息啊、機愛堂嘅活動啊、資料啊各樣嘢，咁你可以有撳。咁啊作者名你唔填啊，用翻你自己個 login 啦。咁啊狀態咧，咁就因為我係管理員啦，所以一寫完就可以即刻 show 出嚟嘅。咁但係如果係其他一般嘅我哋嘅會員話想去做投稿，咁啊我哋未睇之前又唔想佢 show 出嚟喎，咁可以點咧？咁咧就佢哋一填完之後咧，就其實呢篇文章咧就會放咗去一個待審閱嘅格嗰度嘅。咁啊要我哋嘅管理員啊或者牧師啊覺得佢 OK 啦，佢就合格啦，咁啊撳個掣批准。咁批准完之後咧，
就先會 show 喺呢度，或者係 show 翻喺呢個經愛廣場個 list 嗰度咁樣嘅。咁因為頭先我係管理員嘅身份啦，所以一打完之後咧，呢度就會顯示翻㗎啦。咁如果話再有其他唔同嘅 section 想做翻俾咁多個會員集體創作嘅，咁呢個平台就可以做到。咁啊，正如頭先我投稿去經愛廣場一樣啦，呢個新增 KOC 消息咧，咁其實就都係一樣嘅，只不過咧我預先將個分類就 set 咗去經愛堂消息咁解嘅啫。咁如果話再有啲新嘅功能想加嘅，咁我哋網站嘅後台咧都可以好 flexible，好容易地去改翻上面嘅 menu 啊，又或者將唔同版面側邊唔同嘅 box 嗰個次序啊，或者加啲減啲啊，加個廣告啊，諸如此類，咁都好容易可以做得到。呢個頭先我新加嗰個 BBQ party 都會呢度 show 出嚟啦。好啦，今日介紹下咁上下啦。咁如果有問題想再了解嘅，咁歡迎再揾翻我啊。唔該晒你哋，拜拜。